Hello， 各位老友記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雅居樂大4分1別墅，係非常開揚嘅一套單位嚟嘅，東南嘅朝向。當我哋呢個花園咧，其實已經係正南，而且大家可以從我哋視像睇到啦。第一條路比較闊，第二呢個別墅前面呢個位置係冇其他別墅，係比較開揚一個草地嚟嘅。咁左手邊呢啲位置好多地方可以俾你泊車，係一個已經係邊皮嘅位置啦。相對嚟講，呢套單位隱私採光視野係非常靚仔一個單位嚟嘅，雅居樂4分1 133平，實用面積咧可以做到大概2000尺嘅一個別墅仔嚟嘅。我哋依家睇呢間咧，地上3層做咗4間房嘅。我哋從呢度位置步梯上嚟，屬於自己花園。咁我哋後期泊車可以喺自己花園邊嘅位置，亦可以喺一啲公區比較闊落嘅地方泊好車步行翻嚟都 OK 嘅。睇翻大家嘅需求啦，大家可以從我哋視像睇到啦，雙開門嘅鐵閘門啊。咁後期如果需要電動嘅話，自己改下就 OK 噶啦。花園全部已經鋪晒石磚硬化咗噶啦。左手邊有個水龍頭，所以後期如果落雨或者有啲比較邋遢嘅嘢咧，攞水沖佢，依然可以保持好乾淨嘅。咁硬化嘅好處就係咁樣，打掃衛生相對嚟講係比較方便啦。咁後期擔心水淋而曬嘅情況下，上面呢個位置裝翻一個陽光玻璃啦，雨啊或者太陽嘅時候都可以遮風擋雨嘅。右手邊位置都望到啦。家有羅漢松，一世都唔使窮啊！做咗一個俾你種花嘅地方啦，假山而馳，睇翻大家後期點安排啦。種花嘅情況下，擺翻啲花盆啊，或者喺呢度擺個台仔，兩公婆得閒喺呢度燒下嘢食啊，睇下出邊啲綠植啊，夜晚嘅星空啊，藍天白雲啊，嗰種氛圍咧都比較 OK 嘅。大家可以從我哋視像都望到啦，花園上邊硬化之餘咧，做咗幾個台階步行上嚟，先正式翻屋企嘅位置。只冇鋼夾防火門、指紋密碼。人臉識別都 OK 嘅，睇翻大家需求，我哋可以入嚟欣賞下呢個別墅整體嘅開間。喺雅居樂4分1裏面，呢套單位係目前冇任何對手嘅一套非常靚仔。大家可以從地視像都望到啦，嗰個空間感啊非常之闊。呢種咧就好似有種自大平層，又可以享受到有天有地，即見即所得，可以實現拎包入住嘅天花吊頂、空調全部有齊晒噶啦。當然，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，會比我哋之前拍嗰啲4分1嘅價錢咧會高翻少少嘅，248萬。但係嗰個闊落感啊非常 OK， 餐邊櫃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咁後期咧放下紅酒咧，自己一啲白酒啊，包括一啲包包啊之類放喺呢個位置。我哋先睇呢套單位入門口一個長者房先。呢個長者房咧係可以做到3面落床嘅，兩邊仲可以放到床頭櫃。再望過去一整排嘅衣櫃，完全可以收納得落你所有嘅嘢噶啦。仲有位置俾你放包包、放花瓶都 OK 嘅。呢個就係長者房啦，個隱藏式嘅，你大家可以從我哋視像咁望到啦。將呢個門關起身嚟之後，完全貼合咧，你完全感覺唔到裡面係有一個長者房嘅。非常之人性化嘅設計。過嚟呢個位置就餐廳啦，依家係放咗一個6人位啦，咁啊比較溫馨嘅一個感覺嚟嘅。口多嘅話可以換翻大少少個台都 OK， 因為呢個單位嘅寬度啊比其他單位要靚好多。嗰個櫃啱先介紹過啦，從呢度上去咧就係2樓3樓啦，都係透間嘅設計，一共4間房，其中有3個都透間嚟嘅。再過嚟望下呢個廚房啦，美華1-2個人煮飯啊。一家人喺度煮飯，完全都好闊嘅，大家睇下，櫥櫃全部做好晒嘅。我哋而家睇呢個單位咧，同我哋之前睇一間188萬個裝修係一模一樣嘅，非常之靚。即係喺咁多單位裏面，佢個用材用料咧非常之落本嘅。大家可能從我哋視像裏面感受唔到嗰種真係用料個感覺，但係當你實際睇過之後，你會發覺呢間單位用材值得大家望一望。當我哋自己揀材料嘅時候啊，都未必可以做得咁 OK 嘅。U 型嘅大廚房啦，洗切炒，呢度有個雙門大冰箱，趟門有齊晒噶啦。咁喺呢個廚房，唯一我個人認為嗰個廁所門咧就響呢個位置嘅。日常喺呢度沖涼啊、乾濕分離啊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鏡櫃、馬桶、花灑全部 OK 晒嘅。基本上咧，日常喺呢度上廁所啊、沖涼啊都 OK 嘅。咁呢度趟門咧，鋁合金式嘅，呢種係比較貴嘅材質嚟嘅。咁呢套單位1樓大概嘅情況就係廚房、長者房、闊落嘅大客廳、前花園、東南嘅朝向，停車同埋視野感更加闊啲。我哋依家上去2樓睇下啲休息區啦。大家可以從我哋視像望下上樓梯呢個梯級嘅用材啊，
係一整面大石磚，呢種相對嚟講係比較好睇，仲有做咗氛圍燈嘅。呢套單位我最欣賞就係佢每間房基本上可以做到透間嘅設計。我哋先睇下呢個大套間，大家望一望。畢竟咁細嘅面積段，你就可以做到咁闊個空間。呢種咧就大平層都俾唔到你嘅感覺啦，有天有地有花園。防蚊網已經做好晒啦，乾濕分離、智能嘅馬桶、鏡櫃。呢邊三面落床嘅休息區，依家係米8床啦，有2個床頭櫃。呢度咧係東南嘅朝向，望出去嘅視野感非常 OK， 比較開揚嘅一個位置嚟嘅。望落去係自己花園或者泊車嘅空間啦。咁呢套單位咧，首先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係有啲櫃嘅，其可以喺呢度放下自己嘅化妝品啦、飾品啦，喺呢度梳妝啦，或者喺呢度辦公、寫作業，睇翻大家嘅需求。其實我哋呢套單位左手邊仲有斗頂嘅衣櫃嘅，全部做好晒，包括空調可以完全收納得落嚟嘅。對過嚟係另外一個透間。首先我哋望下呢個沖涼房先，乾濕分離。咁細嘅單位嘅情況下，可以做到有透間，米5床。呢邊咧就係採光嘅，防蚊網已經做咗噶啦。雙層隔音玻璃、窗簾、天花、空調、衣櫃斗頂，喺呢度放下辦公啦，放幾本書啊，或者放自己包包，完全 OK 嘅。2樓做咗2個透間，我哋而家上去3樓望下主人房。如果有想揾一個平價嘅別墅，又追求多透間，而且裝修用材用料 OK 嘅，我建議大家過嚟望一望呢個單位。呢度出去咧係一個露台嚟嘅，喺呢個露台放個洗衣機、晾衣服。上邊呢個位置啊，做咗陽光玻璃，所以落雨啊、出太陽，我哋都唔會覺得熱或者飄雨落嚟。大家可以望下左手邊好多樓盤嘅地方啦，就已經知道其實呢邊吃喝玩樂咧，步行過去就 OK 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入嚟睇下呢個主人房，超級誇張！大家望下，目測咧呢個係2米床，斗頂嘅衣櫃，你放棉被、包包、西裝裙仔，放下自己一啲飾品，喺呢度梳妝又 OK。左右兩邊有床頭櫃、天花、吊頂、空調。後期有需要嘅喺呢度放一個按摩椅或者辦公嘅、梳妝嘅，睇翻需求啦。包括裡面仲有防蚊網、雙層嘅隔音玻璃，完全 OK 晒嘅。裡面仲有沖涼房嘅，鏡櫃、馬桶、浴缸安排好晒嘅。呢個洗漱台咧，全塊石材，智能馬桶、大浴缸。當你喺香港做嘢比較疲倦嘅時候，踩日油門返到中山三鄉都係個零鐘就可以享受到有天有地，仲可以享受下中山三鄉呢種低價低密度嘅環境。無論覺得三鄉點好，但係不可否認，三鄉每年都會發生1到2次嘅水浸。因為三鄉呢度位置屬於一個盆地嚟嘅，四周圍都環山，落雨嘅時候啲山水全部往呢度流，當然會發生嗰情況。但係我哋今日呢套單位，佢個台階比較高，而且呢個位置發生浸嘅機率咧係非常之少嘅。當然出邊街道咧每年都會有幾次嘅。咁呢套單位建築面積133平方，實用面積咧2100尺度啦。做咗就3個透間，一共就4間房，前花園，東南嘅朝向，比較開揚嘅一個位置。依家業主報價248萬。僅需要香港一個車位，珠海香洲區一個2房或者3房嘅平層嘅價錢，一個大裝修嘅別墅仔，有天有地有花園。呢啲咧就係平層俾唔到你嘅感覺，就係低密度，食嘢交通都係四通八達嘅。如果一直有關注三鄉，或者有啲朋友已經喺三鄉居住㗎啦，就係一個比較宜居、低密度、食飲玩樂比較方便嘅一個位置，一直都係港澳人士一個後花園嚟嘅。基本上你飲早茶、茶餐廳、浸溫泉都係喺三鄉可以享受到。喺呢度揸車返到港珠澳大橋30分鐘。咁三鄉咧，佢本身自帶咧係有直通巴可以直接返香港嘅。小區門口有巴士去到中山或者過到珠海，都係好近距離。如果係揸車嘅情況下，更加方便，四通八達啊！而30分鐘基本上，無論你去到珠海市區、中山市區，佢都係有缺點嘅。啱先都有同大家講啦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，只係三鄉其中一個單位嚟嘅。如果你有想喺珠海啦、中山揾別墅、大平層、低首期，
都可以揾我哋嘅。如果有啲朋友如果喺呢啲區域買咗樓嘅，需要放盤出租出售，都可以揾我陳生，因為我哋做咗好多年㗎。無論你買樓亦好，賣樓又好，嗰啲流程啊，我哋非常之熟悉。只要你有需要同我講聲，我都可以全部幫你搞掂。我係主持人陳生啊，非常感謝大家收睇，方便咧俾翻個 like 分享俾身邊嘅朋友。每日36度幾到38度嘅天氣出嚟拍片，非常之唔容易嘅，方便咧俾翻個 like 關注我哋。非常感謝大家嘅收睇啊，拜拜。